我哋食香港嘅車仔麵，周星馳叫做喇喳麵，食神。北京蒸餃、桂涌喇喳，好好食。呢個係北京餡餅，佢料幾緊要多嘅餡。呢個係酸辣湯，有豬紅。葵涌呢度有賣缽仔糕，喺葵涌plaza喺呢個食哥嘅對面。缽仔糕喺葵涌plaza，又唔要太甜啊！係老婆餅、雞仔餅，呢個馬仔、客家茶果、菜糕，乾大菜糕，一定要食。